你好。呢個爭霸戰呢係宣傳香港好多嘅飲食，我哋想將呢啲飲食呢發揚光大，推廣出去。因為呢好多人都離開咗香港，要去北上食嘢，咁我哋希望個個市民可以留喺度。咁啊，而且呢希望一啲藝員同事呢，佢都可以一個網絡上嘅推廣咗佢哋嘅手藝，呢啲係咪都係呢啲演員自己煮出嚟嘅？咁啊，因應個餐廳嘅中喜好呢，個餐廳話中意譬如賣雲吞麵嘅，咁我哋就要因應佢嗰個環繞裏頭嘅食品，去創意一種新嘅食品，就等就算外嚟嘅人士也好，本土嘅人士也好，都覺得係喎，真係有啲新食品喎，咁就希望我哋嘅飲食業更加蓬勃，更加發揚光大啦。趣事就梗係多啦，因為你知啦，我哋啲係咪嗰啲網紅呢，佢都唔係咁慣，成日要講好多對白啊，要煮嘢食。我諗佢哋個個都係千金小姐咁喺屋企唔識煮嘢食嘅，真係雞手鴨腳，而佢能夠煮到一味道菜式，可以俾嗰間餐廳作為佢個賣點，我覺得係好成功嘅。最近呢，多謝有冇啲工作啊？我日日都有工作㗎，我嘅工作就係推廣，就算係飲食啊、演藝啊，同埋同一啲小朋友去玩啊，咁都係我嘅工作之一。當然啦，我每個禮拜都喺商台嗰度講嘢㗎嘛。